喲，我係基力士，咁咪翻嚟玩嘅遊戲係《Hunger Game》。搶唔到添，好大鑊。喂，又翻嚟嘅咩？走啊！乜都搶唔到啊！救命！冇傷，太可怕啦！啲啦，哇！你啱啱3格半啫，好少啫。走啦！有聲我見到啦，終於，哎呀，劍，耶！雖然木劍好渣，見到你，好。唔痛噶，喂，唉，有食都好，食生牛肉過日子，好悲傷啫。三番門說，哇，咁多道門嘅。好啦，揾傷先。啱啱條友係咁用魚竿打我，其實一啲都唔痛喎，你只不過係幫你自己嘅死亡拖延時間，你最終都要死嘅。其實，咁你拖延嚟做乜嘢咧？因為唔係扣到我血喎，你咁樣扣到我血就話啫。好，我好痛，最近100幾米，冇乜威脅啦。啊，好啦，開埋呢個窗先。好多嘢食，食嘢先。哇！我唔係想打人喎，而家我唔係好多嘢。我啲裝太快，人哋嗰啲太勁啦，要鬥根本冇得鬥，所以我係唔會咁蠢嘅。入到去啦，攞晒啲俾人，渣都冇得剩。好啦，哇 ouch！ 佢哋諗住瀟灑地跳過去，結果換來嘅就係扣咗幾格血。又嚟添，爭啲，冇事。禍石劍，用埋石劍啦。但唔得喎，呢裝好渣喎而家。要劈友完全係食屎喎，冇得鬥喎。好驚啊！得，我要揾個撫摸台，跟住執一執啲嘢先。嗰邊，算啦，唔搶呢個。我而家係要揾個撫摸台先，我唔想行去側邊。其實我咁樣都係去揾緊嗰個。咁如果揾順路咁啊，去埋啦。冇事。喺邊呢？邊度會有撫摸台呢？哇！全身皮裝會唔會係咁啊？咁乜機？
食派先。少年派的奇幻漂流，有冇父母台啊？中間當店有冇咧？冇父母台啊？咁慘。好啦，咁走啦。盡快揾個父母台先，同埋要揾啲勁啲嘅裝太渣啦。好啦，係，究竟邊度會有啲裝俾我咧？喎，ouch！好啦，快啲，我要揾個父母台啊！盡快補翻啲血先。喂，唔好 deathmatch 住，救命！千祈唔好 deathmatch。邊度揾到個父母台先啊？我咁樣全身披裝去 deathmatch 弱智啊，冇得贏喎。crafting table 會唔會有 craft 喎？又有啲冇用嘅嘢，好大鑊。咁而家咁嘅情況好大鑊。千祈大家都唔好 start deathmatch 啊！唔該。啲雪球嚟到啦！救命！全身皮裝去打 deathmatch，贏咗就搞笑啦！上唔上得翻嚟㗎？上得翻嘅，唔係伏嚟嘅應該。好啦，呢個位有冇人嚟過咧？冇人，但係冇乜用。豬扒上返去呢度邊度嚟㗎？間樹屋嚟嘅，咁搞笑。好啦，唔得唔得，喂，走遠啲先。爬山爬翻上去先。家陣好大鑊喎！嗰邊，哦，見到啦。好啦，應該會有場大廝殺啦，去到應該感覺上。誒？去邊度啊？哦，間屋度。點攞啊？入間屋裏面又要。係咪跌緊落嚟㗎？誒，落咗嚟 ，yes。哇，雪！
好，我見到有人射我啦已經，我感覺到啦，好大鑊 ，That's very bad。條都冇追我啦，係嘛？啊，佢追冇追我？等陣先，執翻啲嘢食落嚟先。冇嘢食啦我，咁大鑊！俾樹嚟啦，啲樹嚟啦，要爬。喂，好大鑊，好大鑊，好大鑊！一啲都唔好而家。有人 spawn 點？唔得，我要不如 deathmatch 啦。好。哇！有人死咗。咦？我一定入到3甲咁係。我可以走。究竟邊度？我啲雪周圍都係。仲有幾多秒啊 ？deathmatch？唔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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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喂 ，deathmatch 仲有幾耐啊？我見到條友啦。喂，no，啊！啊！我其實原本應該贏到㗎，佢俾雪球打緊啊！我唔行過去，佢就會俾雪球監生打死。即係就算打佢唔死，佢衝翻入嚟，我執翻雞一定贏到。唉，算啦，都叫有個銀牌攞啊！好啦，咁就係咁多啦，好啦，拜拜。